老豆呢個詞我哋日日都會講，唔係我老豆就係你老豆。外地人初聽呢，可能會搞到一頭霧水，聽得耐先至會明白，原嚟就係叫緊佢哋嘅爸爸。咁點解爸爸呢個稱呼會俾人叫做老豆呢？咁呢度就要講一個典故啦。話說喺五代時期，有個叫竇燕山嘅人，佢就係培養子女成功嘅天花板。佢嘅成功經驗，連女人同細路都知。喺《三字經》入邊啊，都有講嘅。竇燕山有二方，教五子，名巨陽。竇燕山後生嗰陣時啊，人品就麻麻地，所以到咗30歲，唔單止冇仔，連女都冇一個。喺嗰個不孝有三，無孝為大嘅年代，咁你話當其時竇燕山壓力有幾大呢？咁有一晚，佢夢見自己過咗身好多年嘅父親就託夢俾佢啦。佢話你要洗心革面，廣積陰德，咁樣呢先至有可能改變命運。竇燕山嚇到成身汗就醒咗啦，決心痛改前非，重新做人。咁後嚟呢，佢真係洗心革面，做咗好多好事。咁例如啦，寬恕佢嘅僕人拾金不昧，資助學子。咁結果呢，佢就唔單止長命100歲，仲生咗5個仔。咁而且呢5個仔都成才，做咗大官，成為咗教仔嘅千古佳話。咁所以話嶺南人羨慕之餘，都紛紛叫自己嘅爸爸做老豆啦。咁呢一聲嘅稱謂，即係感恩老豆嘅付出，亦都係暗暗希望自己可以似竇家嗰5個仔咁成功又出色。